我有批鑽石值5000萬嘅，而家想出手，預咗你一份㗎啦。有啊，有擺，喂，冇開槍啊！我可以唔做古惑仔，我可以放棄任何嘅嘢，但係我唔可以冇咗你。你信埋我呢一次。你唔做，不如俾我做啊 ！Good idea。能夠同你衰埋一齊，真係三生有幸。你唔好走好冇？你唔好怪我。究竟又想做咩啊？有咩唔怕講啊？橫掂大家搭埋一條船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你三唔識七，我唔會同你搭埋一條船嘅。而家啲黑社會係揾笨㗎，你估好似我哋咁講義氣咩？你掹我做咩？巢咗？咩啊？點解你夠膽同我喐手？阿龍，你點啊？阿龍，你點啊？佢真係夠膽打我，飛哥，快啲過嚟幫手啊！你咪話想做大哥嘅，學下隻抽先啦。以後你頭暈，我身興。我肯同你講啊，你都唔肯俾我講。我唔想聽啦，你唔好再阻住我好冇啊！你咁搞法，隨時累死我同佢噶噃。你驚死啊？如果怕死，自己聽朝揾個藉口撇甩佢咯。我呢啲係正一有破壞，冇建設。我驚你陣間精傻仔嚟嘅。嗱，總之咧，你冇心害我咁就得噶啦。出賣朋友至今墮落就係我呢種人啊！有冇人唔清楚？